Hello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集咧蔡醫生又繼續講翻牙齒嘅知識啦。咁今集咧就又係講翻牙痛，上一集講翻智慧齒啦。咁牙痛嘅原因好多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痛咗冇辦法啦，就需要掹牙嘅。咁譬如咧頭先我哋見翻呢幅圖咧，咁邊隻有兩隻，呢度有兩隻牙齒係需要掹嘅，一個咧就呢個智慧齒。一個係前邊被佢頂衰咗呢個第七，我都叫得七仔。呢個第七個牙位咧，都已經被佢頂衰咗，震低個牙腳。咁點算好咧？咁就掹咗佢啦。咁之前咧就講翻今日嘅話題咧，掹牙唔係一掹了之嘅。即係話咧，唔係你掹咗就算數噶啦。譬如咧呢隻牙齒假先掹咗。同埋呢個地方掹咗，其實係需要乜嘢做翻補骨嘅。佢唔單止要將呢啲空隙位要補咗骨，仲需要做乜嘢咧？就需要將上邊呢個牙齒向上拉，留低啲空間俾底下。因為咧牙齒掹咗嘅話咧，特別個大面積嘅缺損，同埋咧有好多咧係因為佢有慢性炎症，佢造成牙齒鬆動嘅原因。有兩種，一個就牙周炎，一個就爛牙腳。爛牙腳係點樣？慢性牙根發炎、根尖周炎，四周骨頭吸收晒。咁最終嘅結果都係乜嘢咧？啲牙齒唔要佢就唔要佢就算數啦。但係佢會令到個牙齒嘅骨頭損傷好大。咁譬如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個牙齒，佢其實離個神經線係好近嘅。譬如呢個智慧齒咧，佢啲神經線跌挨埋一齊㗎啦。我哋上一集已經解釋咗如何去將呢個牙齒向上牽引、向前牽引，跟住留低啲牙齒俾佢可以掹。同樣下邊啲牙齒咧，假使佢有啲人嘅神經管生得比較高，佢離有啲人嘅神經管喺呢個位置，佢好低嘅。但係有啲人咧個神經管好似咁樣嘅，佢向前就好，同前邊嘅牙齒咧，同呢啲大牙咧就好接近嘅。咁呢個牙齒假天少咗少少骨頭嘅時候咧，個骨頭高度係唔夠嘅。咁點算好咧？你唯一掹咗佢，通過補骨粉將呢個牙齒嘅長雙位掹咗智慧齒個空隙位，掹咗牙齒牙根嘅空隙位，填滿咗骨頭。我哋叫做圍點補全，即係智慧齒呢個點，唔係掹咗牙腳呢個圍點。通過掹除，通過補咗骨粉或者骨膠原，可以令到啲空隙位唔會，即係話你掹牙佢嘅道理係乜嘢咧？你中間將牙腳掹咗佢之後咧，佢骨頭係會向前收縮嘅。佢收，譬如你呢個牙腳掹咗佢啦，你骨頭呢個牙腳我哋掹除咗啦，咁呢個係空隙位啊嘛，空隙位佢骨頭係會生嘅。慢慢會生嘅，但係咧，佢呢邊呢一面咧，佢一樣會收縮嘅。即係呢個智慧，每個牙齒掹咗佢之後咧，呢個地方係收縮嘅。除非咧，呢個地方係有骨粉填得好實，咁跟住呢個地方佢就唔會收縮。當然當呢個牙骨好薄嘅時候咧，佢收縮得更加緊要，所以就需要通過乜嘢？通過填骨粉，填你嘅骨膠原。令到嗰個牙腳掹牙嘅創傷可以填生實咗啲骨頭，咁我話一就可以方便你以後種牙。另外一個咧係令到呢個創傷位咧骨頭唔會收縮得太緊要。大家都知老人冇牙，以前我就認為老人家冇牙咧係常識應該嘅，其實唔應該嘅。佢掹咗之後，佢少咗呢啲牙齒之後咧。個骨頭會收縮得更加緊要，所以成個骨頭嘅高度同埋寬度會收窄得好多。所以咧，我哋希望各位朋友要認識到掹咗牙之後咧，唔好任之不理，盡量咧可以做到嗰個骨頭維持喺原來嘅位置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先到了解到何為掹牙咗唔係一掹了之。係一定要將個傷口處理好，令入邊嘅骨頭生得好好地。咁就算要鑲牙、要種牙，或者係以後維持更加高嘅牙骨高度，咁你都需要做咁樣方法，做一個圍點保存會更加好啲啦。大家唔知聽明唔明啦？今次嘅名詞叫乜嘢？圍點保存啦，大家可以上網了解下，check 啦。係好啦，咁就到呢度啦。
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，多謝晒。